好啦，跟住去到第37題啦。咁呢題啲 linear programming 咧3條 equation 啊。咁首先我哋就會用呢個嘅 program 1啦，去 solve 呢啲咁樣嘅聯立咧，去揾翻啲答案先啦。咁所以頭兩條會 solve 到咧，應該就係負6同埋3嚟嘅，負3同埋6。跟住第二個咧就會 solve 到0、4啦。咁另外頭尾咧就會 solve 到係負3、負1嘅。嗱，咁過去到呢個位咧，其實就基本上就會將呢3個點咧，就塞落去佢嗰個要求啊，即係 beta x 嗰隻嘢咧，咁就睇下邊個係最大，咁就係最大噶啦嘛。咁但係咧，經過2025年之後咧，其實就呢個方法就行唔通啦，必須要咧去到畫一個圖咧，去到 check 一 check 啲點咧係咪真係存在啊嚇。咁所以咧，以後做呢一題咧，其實個時間就一定係會長咗噶啦咁樣。嗱，咁我哋就 mark 翻呢3點先啦嚇，喺個坐標嗰度啦。咁首先就係負3、6就喺呢一度嚟嘅，負3、6啦。咁另外就負3、負1喺正佢下邊㗎，負3、負1。咁另外有點咧就叫0、4，咁所以就低啲啊呢個0、4咁啦。好啦，連翻條線先啦。咁第一條線就喺呢一度啦。嗱，有兩個方法去到睇咧，呢條線係邊條嚟嘅？咁第一就係咧，佢係經過負3、6同埋0、4啊嘛。咁所以負3、6同埋0、4大家都存在一條式咧，其實就係中間呢一條。咁因為兩個點咧都係透過呢條式 solve 出嚟嘅。咁所以呢個嘅 equation 咧就會係2x 加3y 就減12等於0啦。咁第二個方法就係咧，其實睇 slope 咧呢一題都可以處理到嘅，因為咧其實呢一條線就會係slope 係負噶嘛，我哋透過負一個浮標個 slope 啦。咁另外咧呢條線 slope 就係正嘅，咁所以我哋都會知道咧，其實向下斜嗰條咧就係呢條，而向上斜嗰條咧就會係5x 呢一條啦。咁跟住咯，嗱揾翻個範圍啦，條線咧就等於0嚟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要中間嗰條式咧，其實就係要細過0啊嘛。咁你知道咧，make sure x 係正咧，就可以用呢個方法噶啦。咁就係咧，嗱 x 係正數啊，咁佢要細過0啊嘛。咁即係要 x 嘅左邊啦，咁所以就要呢一邊啦。好啦，相同原理啦。頭先就睇咗呢5x 嗰條就係紅色呢條線啊嘛。咁相同啦，佢就係咧要係細過0我都係。咁所以咧 x 係正，咁我就要咧 x 嘅左邊啦。所以咧就係要呢一邊嘅。最後第三條線呢個就比較簡單啲，就係咧打直呢一條。咁打直呢條咧，其實就會係 x 加3等於0嚟嘅。咁佢要大過啊嘛，咁就要右邊啦。好啦，咁最後3條線夾埋咧，其實個區域就啱啱即係三角形嚟嘅。上面呢條線要左邊，紅色都係要左邊，跟住咧打直呢條就要右邊，所以就會夾咗呢個嘅範圍啦。咁所以咧嗱，角落頭係真係呢3點嚟嘅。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呢3點去到即係代落去嗰個嘅beta x 嗰隻嘢咧，就再望落去啦。beta 加6y 咧最大就係24啊嘛，就唔該計一計咧，其實嗰個嘅 beta 係咩咁樣啦。嗱，佢玩緊啲咩咧？3個角落頭咧都有機會係最大嚟嘅，咁我即管度一度喎。嗱，根據第一個角落頭咧，咁佢呢個就係負3 beta 就加呢個嘅36啦。嗱，根據第二個角落頭咧，呢個就係負3個 beta 就再減6啦。咁你就根據第三個角落頭咧，就係0 beta 就再加24咯喎，咁即係呢個就係24，因為0 beta 係0嚟噶嘛。好啦，咁嗱講緊啲咩咧？佢話呢一度咧最大係24，咁而家我咪見到個24咯。咁所以如果呢個24要係最大咧，其實就有個要求啊，就係唔該呢一隻負3 beta 加36，同埋呢隻負3 beta 減6，唔該你唔好大過24啊，咁否則我個24就做唔到最大噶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度就會 set up 咧兩條 inequality 喺呢度玩緊，就係咧負3個 beta 加36係必須要咧細過等於24嘅。嗱，仲有and我記住呢一個就係負3 beta 減6咧都要係細過-24嘅，咁你先令到咧整體最大就唔會係超過24啦。好啦，solve 咗先，負3 beta 就細過等於-12啦，咁所以呢個 beta 咧就轉啦，大過等於4嘅。好，呢邊負3個 beta 就細過等於30啦，咁所以 beta 咧就轉啦，-10啦。好啦，最後加埋佢，第一條4實心要右邊，第二條-10高啲實心都係要右邊。嗱，咁所以咧插咗兩支波板糖落去咧，其實就斬開咗3個區域。嗱，佢係 and 啊嘛，即係話咧呢一邊兩條線就係要嘅，呢度一條線唔要，呢邊冇線唔要。咁所以最終嘅答案咧，其實就會係 beta 大過等於4啦。咁亦即是個答案咧就係 dog 嚟嘅。